大家好，我教历史科的康 Sir。咁啊，2015年嘅 DSE 咧就啱啱过咗去啦。咁啊，到底大家学校入边嘅先师就考成点咧？咁啊，好多人就会认为历史科实考得好啦，因为求其背下抄下咁啊可以五星星。但系事实上系咪咁咧？又好似唔系喎。嗱，睇翻今年嘅数据，原来大概6000人应考啦，入边只有1.4% 人咧系可以拎到五星星嘅啫。咁即系大概有80个。咁即係講俾你聽，原來你背下抄下，原來呢啲大家都識嘅嘢咧，你拎住呢啲嘅方法去考試咧，原來係唔可以拎到五星星嘅。咁到底點先可以拎到五星星咧？非常之簡單，歷史科實質就考緊你答題嘅能力。乜嘢叫答題能力呢？即係見到一齊嘅話，你可唔可以有效嘅分 point 咧？可唔可以俾充足嘅例子咧？可唔可以做有效嘅評論咧？可唔可以做有效嘅比較咧？嗱，呢個就 essay 你要注意嘅。咁另外 DBQ 方面啦，咁啊到底你點樣喺咁多資料入邊咧揾到你需要嘅 point 咧？你點去做歸納咧？你點做分析啦？嗱，呢啲都係非常之重要，去考試會應用出嚟嘅方法或者技巧。原來考試考緊大家考試嘅能力啦，而並非背誦嘅能力。咁為咗幫大家解決呢個問題啦，咁嚟緊9月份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一個 regular 嘅課程啦，咁套到28堂，即係7期嘅。咁到時咧就會係每一個嘅單元咁去，例如話日本史、中國史、香港史、一戰、二戰、冷戰，我哋就會逐個課題去。但係我哋就唔會有任何1分鐘係會講故事嘅，唔會有1分鐘會講廢話嘅。我哋100% 嘅時間全部教緊你答題，點樣答佢哋 essay， 點答佢哋嘅 DBQ。嗱，我哋想訓練出嚟嘅效果非常之簡單，就是希望大家補完習之後，一拎到題目，無論係乜嘢嘅題種，無論乜嘢嘅題型，無論乜嘢嘅題目，你全部都可以有效嘅分 point， 目標非常之清楚啊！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拎到5星或者5星星嘅成績，跟住順利入大學。咁如果你嘅目標係為咗拎5星嘅5星星咧，咁歡迎大家上我嘅堂，咁大家到時上堂見。